大家如果對秋天的童話有啲印象呢，我成日覺得呢個位呢就好似當時阿船頭尺周潤發呢就見到阿鐘楚紅嘅時候呢，就係話 table for two。嗱，而家我哋喺呢個聖士提反呢個碼頭，點解咁得意會有個碼頭嘅？其實如果你每一個星期你想去蒲台島呢，就係喺呢個碼頭嗰度呢，係坐船去蒲台島嘅。我相信好多人聽就聽過蒲台島，但係點樣去呢？其實係呢度每一個禮拜好似禮拜六有一班船去，咁啊就翻嚟就係同樣喺呢個碼頭嘅。咁而我哋而家影到呢度呢，就係聖士提反嘅水上活動中心。咁如果你想玩下水上活動呢，其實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咁而喺我身後邊呢間大廈呢，已經演變咗好多次啦。咁呢個呢，就係聖士提反舊生會泳棚嚟嘅嗰陣時。即係話俾啲舊生翻嚟喺呢度可以沖涼啦、換衫啦，佢哋有時打麻雀啊，即係咩都做，係一個泳棚。咁但係咧，可能呢間學校嗰個儲備金越嚟越豐富啦，咁咧將個泳棚咧而家就起到咧就非常之咁豪華啦嚇。咁我相信咧作為聖士提反嘅舊生咧都非常之老懷安慰。